翻人車啦，一餐就上去犀利啊！哦，真係啲警車都嚟啦，咁嚴重，啲司田呢度啊，撐晒上去，梗係管人員動入咯，點解啊？撐嚟上去啊！哦，真係嚴重啊！成日車撐嚟上去，哇！咁咪咁嚴重？哦，咁多救消防員嚟救佢。哦，真係犀利啊！咁多車嚟咁啊！我諗佢係有事嘅，可能如果冇事可以由呢邊窗呢邊爬出嚟。咪係咯。嗱，你可以向呢度開啊嘛，爬出嚟佢係可以唔喐得個人，你所謂。係啊。係咪？你按正常你爬得出嚟嘅，如果你冇事嘅。一係就俾個方向盤夾住咗佢，好似後窗夾住咗佢。彈咗上嚟，開唔到門，咁樣叫。哦，咁嚴重，日產喎，日產喎。真係大陣仗，美國嗰時真係大陣仗，有一個人揾喺度喎，大陣仗。出動咁多車嚟啊！哦，個人攞咗個人出嚟啦，坐喺度啦，嚇親死啊！啲蛇都要走啦，啲蛇啦，啲蛇都要走啦，嚇親死啊！爆晒啲氣囊啊！員出嚟兜啦，幫咗蛇兜啦！唉，佢㗎，而家撐咗啦，嗰啲救護車嚟啦，拖車嚟拖走啦，拖車嚟拖走啦。唉，哇！爆晒啲氣囊出嚟喎，爆晒啲氣囊啊，鏟咗上去啊！爛鐵嚟嘅，唉，係咁。係咁夾硬拖起嚟爛鐵嚟，報廢啦！係咁拖啊！係咁拖，係咁拖，係咁拖，你美國啲車真係爛鐵嚟嘅，賣嘅時就係車，哇！啲氣囊全部噼哩啪啦爆晒出嚟。咁就拖咗搞掂啦，係咁煙，咁拖走，真係，係咁拖走啦，得啦，閂牆啦。三場，全部三場。